有幾多員工啊？你我而家3000人，市值好快過千億嘅啦。你早啲同講啦，我即刻入股啦嘛，入股啦嘛。嚟到送啲俾你啦。好似我似老細多啲喎。我係保鏢啊，你唔覺得我今日着成，我都唔敢着西裝啊，我今日。好嘢，係啊，哇，好有型啊！呢係啊。可以即係一路行一路參觀。我呢個設計一流。關係佢唔會直接撞嘅喎，8個零件組合埋一齊。我櫃成日爛，我真係要換翻嚟。係啊。咁我哋好注重產品設計嘅，啲產品咧始終係靠設計去原創驅動。你要擺咗好多心思去係啊，計啲細節，而家贏都係細節。細緻工藝係，包括我哋嘅銷售網絡服務都非常之好。我心一生持着刀。有幾多？